咁咧就今日會睇呢個 Rise of 巴別塔，同埋呢個唔知點讀嘅名 Luvia，OK。咁就玩咧都幾搞笑，佢真係玩咧彈琴嘅喎，即係根據你彈嗰首歌個 performance 咧好唔好聽咧，就會攞分咁樣嘅。咁幾正喎個主題，真係咧玩整嗰啲嗰啲樂器嗰啲啊，整樂器製琴師。咁佢呢個 game 咧最值得睇嘅位咧就係 Kickstarter 咧，即係你即係除咗 gameplay 之外咧，最緊要就係個價錢個 package 啦，同埋佢嗰啲deluxe 嗰啲 pass 啊，嗰啲component 啫，吸唔吸引到你去買嘅。咁呢隻 game 咧就做老晒。首先個主題即係都幾特別嘅，即係好似冇桌遊咧係做呢個整樂器嘅。咁同埋佢個玩嗰個機制咧，都我陣間同大家睇睇啦，都有少少好似都有啲 design 咁樣嘅個玩法上。咁同埋個 component 都係好靚嘅。咁我而家先睇下個 how to play 先啦。咁頭先見到頭先有條片咧都有 show 到嘅。咁佢依度咧後邊有幾個 GIF 圖啦，都有好好介紹隻 game 點玩嘅。咁呢個就係第一個咧，就係話佢一個worker placement game 啦，功能放置遊戲啦。咁啲功能咧係好似個立印嘅印章嘅接近圓形嘅木米堡啦。咁咧每個功能咧上邊有個數字嘅，咁數字越大咧代表嗰個工人嗰個能力啊越勁咁樣樣嘅。咁佢 hidden bidding 即係話咧，你功能放置你放人之餘啦，咁你係會面朝下放你個人啦。咁所以人哋係淨係知道你想派人去邊度做嘢嘅，即係譬如如果係派去工會度唔知做乜位咁樣樣。咁但係人哋咧其他玩家就不知道咧，你放嗰個工人個 skill level 幾高嘅，即係你放個5落去啦，咁人哋唔知嘅，你要估你係放1至5一個數字咁樣。咁就 hidden bidding嘅 worker placement 啦。咁呢個機制都係會見過啦，咁但係就都唔係好常見嘅。咁我覺得呢個都幾有趣，因為咧除咗啲放工會之外咧，咁陣間好似有個 action 咧係試琴嘅，即係整完個琴之後咧，你要去試下個琴好唔好聽咁樣樣嘅。咁佢陣間呢度都見到啊。咁佢揀好晒之後完咗之後咧，咁咪要佢啲 location 應該有個resolve 嘅順序嘅，有個 number 嘅。咁你當resolve 到嗰個地方嘅時候咧，就會開晒大家放喺個地方嘅工人啦。咁就排翻嗰個順序啊，由能力高嗰個做先啊。咁有啲優勢可以揀嘢先啦。咁揀剩嗰啲就會俾能力渣啲嘅人去做咁樣嘅。咁呢個prioritize 嗰個 skill worker 嘅意思就係咁樣啦。咁然之後呢個就係整好個琴之後咧，咁你就會係擲色嘅。咁佢擲色咧去試嗰個琴嘅。咁咧擲色運氣啊嘛。咁咧見到呢個例子我估嘅啫。咁就係呢個2啊、3個音符，再加2隻5音符，再加你嗰個 prefer 呢個，再加上呢個色咧3+2=5，再加你做呢個 action 嗰個工人係能力4，所以9啦。咁再加到呢兩個應該係 dice modifier 嘅 token 嚟嘅，咁就加多2，咁加埋11啦。咁所以就可以着到咧呢張單啊，嗰個彈嗰首歌咧，嗰個要求係11或以上就可以攞嗰個相應嘅獎勵嘅。咁就所以 game 其實除咗擲色之外咧，咁佢都有啲位俾你控制到嘅，就係你用啲勁啲嘅工人就會彈得好啲啦。咁同埋你嗰個有兩個 dice modifier 嘅資源俾你控制嗰個色仔去加咁樣樣。咁呢個就彈嗰個琴啊。咁呢個位陣間都會講咧，就係有個 component，就係咧佢有個色塔咧。佢有個風琴嘅色塔咧，都好正嘅。陣間再同大家睇。咁落去呢個就係去演奏個 orchestra 係嘛？你要講到 skill check， 咁就係你應該係佢個角色嗰啲技咧。啊，你就依度撳落去，佢會升技咯，有個 skill tree 咁樣樣。咁你儲齊成個 orchestra 嗰啲樂器嗰啲位咧，即係譬如double bass，小提琴。豎琴齊晒咧，就會個 skill 會高啲嘅。嗰個你個樂隊應該係咁樣咧，應該係。咁即係呢個整嗰個琴啦。嗱，用呢個人去整琴，即係呢個 game 係又有啲交單咧，就係你要儲齊嗰個琴啦，嗰個樂器嘅所需要資源嘅，即係可能要幾多粒木啊，幾多動物嘅
資源啦，咁就可以整出嚟咁樣嘅呢度。咁之後 fulfill 咗佢嘅要求啦，即係要一個小提琴再加乜鬼啊？佢要小提琴整好咗，咁你 fulfill 咗咧，咁嗰個人就以後就會幫你啊做啲嘢啊，有多招技咁咯，送個樂器俾佢。咁要咩啊？嗰個即係鬥快嘅嗰個樂團咧係即係個樂團係 public 嘅，個樂團係公開嘅個 orchestra。咁我哋首先邊一個咧幫到個樂團咧整到第一個小提琴就會有額外嘅分數。咁邊個整到第一個 double bass 就有額外分數。咁之後整嘅即係之後我整咗小提琴啦，你再整小提琴咧，咁就冇咗呢個優先整好個送個樂器俾個樂團嗰個獎勵啦。即係有啲爭嘅元素喺裏面啦，即係話咁就講完大概隻 game 係玩啲咩。咁我覺得個 game 都係非常之直觀簡單得嚟咧，又幾啱主題嘅，都幾好喎。咁同埋呢隻 game 啲 art 幾靚咯，好熟口面啊啲 art，好似邊個見過？好似係 Treasure Island 嗰隻 game 嗰啲畫嚟，見到嗰啲人咧，尤其是啲人咧，你見到係好似係 Treasure Island 嗰啲樣嚟嘅。見到呢個，我幾中意呢個 art 嘅，幾靚嘅。咁之後睇啦，咁啊直接跳去頭先我想講嘅嘢就係嗰個乜鬼components 啦。咁你如果右邊有講咧，隻 game 幾錢嘅？咁第一個就 retailer 啦，唔關事，唔睇住。咁呢個 standard edition 就係唔影響 gameplay 嘅，即係你買呢隻就可以玩到個 core game 嘅，就540蚊啦，連運費啊，69蚊美金，等於540蚊美金，等於540蚊港幣。咁就你話貴唔貴咧？都少少貴嘅，其實都係啊。唔係好平嘅都，咁之後佢 Deluxe Edition 啦，咁已經 Deluxe Edition 有咩唔同咧？咁呢度寫嘅就係咧嗰啲木米寶咧會有 screen 片嘅米寶啦嚇，咁如果冇係咩啊 token 啊？係咯，哇頂！原來頭先你見到嗰啲圖咧係米寶嚟噶嘛？如果 Standard Edition 係變咗紙 token 嘅啫喎，咁咪好貴，540蚊買紙 token，咁去到要774蚊先會變木米寶嘅。頭先見到啲棋咧，全部係變晒木米寶，有 screen 片嘅圖案。咁然之後咧有 metal con 啦，呢啲基本嘅。然之後咧再加個 dual layer 嘅 box 啊，咁即係嗰啲玩家版圖啊，同埋主版圖會變晒 double layer 嘅。咁然之後就有呢個 organizational trace 啊，咁就係嗰啲膠 tray 啦，即係你貨收納咧，就連埋個收納俾你咁樣。咁就豪華版啊！咁我自己睇就我其實就如果你玩得多桌遊咧。咁啲 metal con 除非真係整得特別靚啊，如果唔係咧，其實就好抗拒嘅，即係又買 metal con，即係成屋都係 metal con 㗎啦，已經係就唔係好想要嘅。咁所以呢部分就睇下你會有得 add on 去買翻你想要嘅嘢咯。咁呢部分就陣間再睇啦。但係呢隻 game 應該就冇得㗎啦，佢都係一定要買 Deluxe Edition 先可以有嗰啲嘢啊。咁即係再下一級就係一個 Deluxe Edition 再加 upgrade 啊。咁就係除咗你如果米寶咧都滿足唔到你的話咧。你就買個 level 啊，1321蚊啦，已經玩到。咁就點咧？咁就啲木米寶變成呢啲膠嘅token啦，同埋啲資源咧就變成係 realistic，即係真實樣嘅token，即係好似鐮刀嗰啲咁咧，啲金屬啊木咧變成真係嗰個資源咁樣樣嘅。同埋有歌聽啊，送個 soundtrack 俾你嘅。但係千幾蚊會太貴咧，咁真係睇下個質素啊，啲相啊，雖然係電腦圖嚟嘅。咁再睇下一個就 All In， 咁 All In 有咩唔同啊 ？All In 咧就會有埋頭先我提到嗰個風琴嗰個色塔啦，咁同埋個樂器咧，咁就直情有個 Stand E 嘅，個 Stand E 整出嚟啦。咁同埋有個 Playmat 我見到個，咁同埋個指揮棒係咪 First Pair Token 嚟嘅？個指揮棒變成真正嘅指揮棒。同埋有卡套嗰啲咯，咁下邊嗰啲就唔關事啦。咁而家睇下下邊嗰啲 component 先啦 ，Deluxe Patch Level in Detail 啦。咁你呢度本身就係呢啲版圖咧，因為已經係 Deluxe Edition 啦。OK 呢個係冇嘅咩？佢有講嘅，有呢個皇冠嘅 icon 咧，先至係 Deluxe Edition only。冇的話就基本版都有嘅。你見到呢個全部咧？基本版都有嘅，仲有啲版圖咯，全部都有嘅。咁依個 Dual Layer Pair Box，咁依個就係豪華版先有嘅。如果
普通買咧500幾蚊就咁平嘅，冇 double layer。因為依個位咧先見到幅圖咧係會插卡過去後面噶嘛，咁你所以會凹咗個位凹落去嘅。咁但係就如果買 standard 版就冇凹落去咯。而家呢個咁我唔知要點 dual layer 嘅。我知啊，中間要圓形個凹陷位，因為呢個陣間咧頭先講過咧 resolve 個 location 嘅時候排序翻個工人個力噶嘛，咁就整到好靚個小提琴個柄個頸啦。咁其實我呢個冇需要 double layer 嘅，真係成日多餘。呢個都係嘅，其實都唔係話好正啦。即係我覺得 double layer 最緊要係有啲 track 有啲軌道俾你跑嘅時候先係急需嘅。咁呢個都有嘅，下邊有個 track 嘅1 2 3 4 1 2 3 4有3條 track 呢度下邊。咁所以都有啲需要嘅，但係如果你貴好多就你要考慮下，係咪真係值得咁樣 upgrade。然之後 scoreboard 就計分啦，跑分 game 有個跑分，咁咪就扮翻個5線譜嘅。好，咁然之後呢度就啲卡啦，就全部39張卡，咁呢個就普通版同豪華版一樣啦。咁啲人啦，哇幾靚嘅啲畫，我想講。呢啲就係嗰啲市場卡啊、錢啦。咁呢個係 Metal Coin 嚟嘅，冇圖睇嘅，咁但係就寫明係 Metal Coin，就 Deluxe 版先有嘅。如果唔係咧，就紙圖緊嘅啫。然之後又係其他卡嗰啲啦，呢啲唔多睇啊。色啦，粒色幾靚其實。如果真係咁靚就好啦。Standard Edition 都一樣嘅。然之後呢個嗰啲跑 check 嗰啲位啊，咁豪華版就會變 3D 米寶嘅。如果唔係就紙圖緊。呢啲 inspiration token 咧，靈感 token 就係來改色嘅，即係你加色面嘅。呢個就係啦，會變木米喎。整完個樂器咧，會係攞呢個嘢標記嘅。咁呢個係咩嚟咧？呢個指揮棒真係唔知道做咩。佢又唔係話起超用家標記嚟嘅喎。好似啲木粒就係資源嚟嘅，金屬、動物資源同埋木資源，咁就係來整樂器嗰時用嘅。咁呢個陣間講到呢個。upgrade 版啊，即係 Deluxe 版再升一級嘅時候，呢啲資源會變成再勁啲，就唔係正方 cube 嘅。咁呢啲嗰啲 check 又係變成米寶啦，豪華版就如果唔係就 token 嘅啫。好似工人啦，咁工人又係啦，本身係 token 紙 token 嚟嘅。咁而家你變咗豪華版咧，就會變 screen 篇嘅木米寶嘅。呢啲好多 token， 唔講啦，好多部件嘅 game 都想講啊，好似個 insert。咁就見到一個琴樣，咁我覺得呢啲係廢嘅，即係你見到好似好靚咁啦，但係你其實都唔實用。你見到咧，其實都係要倒晒出嚟嘅，你都要插隻手指去撩出嚟嘅。呢啲嘢咧，到時都係你見到嘅。咁所以就呢啲 insert 咧，呢啲收納就我覺得唔睇好啊，即係你純粹整齊啲咯，唔會話幫到個 gameplay 話會玩得爽嘅呢啲嘅收納，我覺得。然之後說明書有 solo wool 嘅喎，咁然之後再睇就係呢個 upgrade 啦，即係你豪華版唔夠再 upgrade 嘅話咧，會係乜嘢組件嘅？咁你第一個見到就係先講咧，就係嗰啲工人咧變咗由木米寶變成呢啲叫咩啊 engrave resin 嘅膠嘅 token 啦，咁佢 3D 刻埋呢啲嘅印落去嘅。咁係幾靚喎，同埋佢嗰個圓形咧係要扮翻個蠟印咧，個邊位係有啲不規則咁樣嘅。咁個價錢即係咁靚咧，係因為個價錢都幾貴啊！個價錢都169美金嘅，零售價225蚊美金啊，即係成千幾蚊嘅，1300幾蚊唔連運費。咁資源你見到啲 cube 啦，正方粒變成呢啲木就變成木啦，金屬變成金屬條啦，咁動物就變成啲 string 啲線咁樣嘅。咁都幾靚喎，真係啊！咁所以即係咁貴都有原因。然之後呢個靈感就變金屬啦，我估係嘛？我呢個直情有個襟章咁樣嘅標記，都幾靚喎又真係。佢係 3D 咧，有晒啲紋理咁樣咯，金屬嘅 metal 係啊。咁之後有歌聽，有得 download 佢啲 BGM soundtrack 去聽。咁就呢個 game 嘅內容啦。咁佢嗰個色塔咧。佢就咁輕輕大個，係嘛？下面仲有喎，all in 問號，哇！即係原來咧佢仲有級嘅，即係你升級完之後咧，你要去到 all in 先至有下列嘅嘢嘅，終極升級版。咁就係嗰啲樂器咧，
由木米表變成咧 Stand E， 咁我覺得多餘嘅真係多鬼餘嘅，即係俾咁多錢，俾多啲錢再 upgrade 成2180蚊㗎啦，去到再多700幾蚊就會有呢啲啦。同埋重點係，我覺得重點係呢個風琴嘅啫，色塔咁卡套就廢話啦，你自己配都得啦，係啊，但係會送埋俾你。然之後嗰個指揮棒真係送啲真嘅指揮棒，又係多餘啊！有咩用啫？黐線！然之後呢個大 Paymat 又係多餘嘅。首先 Paymat 咧，即係成本好平嘅啫，佢咁樣收多你成700幾蚊。呢啲 Paymat 呢啲送啲冇彈用嘅嘢咧，其實我覺得真係多餘嘅。咁我就係想講呢個風琴色塔。咁樣下邊咧，你見到好似都唔係好吸引啫。咁點解要講咧？就係佢有條片嘅。講完啊，真係報檢就講晒。呢個就 show 翻佢收納擺翻落去會點樣樣嘅啫。咁呢個風琴呢度佢可以 add on 買35蚊美金。咁呢個樂器又係可以 add on 買喎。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呢個風琴色塔咧，可以就咁買咯。我建議，但係都幾貴啊，35蚊美金啊。但係點解咁貴咧？咁啊有原因嘅。呢度係咪呢個重播？你見到佢咪其實係咪做效果咧？佢真係有聲喎，即係你擲落去咧，佢真係風琴有聲喎，我好正喎呢個。咁同埋咧，佢啱翻個主題嘅，因為你擲色嗰時就係想試嗰個琴嗰啲音色啊嘛。咁你擲落去就真係有個聲出嚟咧，我覺得係好合主題，我覺得成件事好有畫面咯。我有少少想買呢個色塔係真啊，不過都35蚊美金有啲貴嚇。咁 Paymat 呢啲可以另外買75蚊，傻咗啊！淨係買 Paymat 咁貴，然之後呢個指揮棒黐線呢啲廢啦。咦？可以淨係直接升級買呢啲終極豪華版嗰啲 chips 啊？唔係 chips 嚟嘅嗰啲 token 嗰啲膠 token 咧，同埋資源都可以分開買，咁幾好喎。佢都冇捆綁式購買喎，你可以分開直接買呢啲咁喎。你仲要中意啲咩側邊啲都得喎。咁又幾好人喎佢都，咁我呢個幾建議大家可以睇睇呢個眾籌嘅 page 咯，即係佢呢個都幾 free 俾你揀要買啲咩。即係我自己個人，我自己就好中意呢個風琴啊嘛。咁如果我真係想買呢個遊戲咧，我可以直接買 standard 版，再加呢個風琴色塔嘅 add-on 咁樣咯，係嘛？即係我可以揀你自己嘅套裝，就唔使逼佢買個 all-in 成2000蚊先攞。因為如果你跟佢 set 買咧，你要買2000蚊先可以有呢個色塔噶嘛。咁你好似我咁窮咧又冇一位嘅咧，咁你就可以考慮啦。我買個 standard 版540蚊啫嘛，再加翻呢個琴嘅色塔35蚊美金。哇！隻個琴咧仲等於隻 game 一半價錢，咁你就可以有你自己想要嘅嘢咯。咁呢個係幾好嘅咁呢個廠其實你都下邊有寫啊，其實就可以補買翻呢個 Distilled 係咪咁讀啊？呢個釀酒嗰個 game 咧，同係同一個廠嚟嘅咁又係咧，佢又係同一套路咧。佢個呢個 game 又係個出名嗰個收納又係好靚，咁呢個收納都係好靚啦。但係個分順路個功能上係咪真係用咧？我覺得冇乜用嘅因為我睇法。咁我睇唔睇好隻 game？咁呢隻 game 喺個外國咧個評價好似幾好，因為我就咁睇，無論個 gameplay 上啦、個玩法上啦、個 component 上啦，同埋個主題上啦，同埋個美術上咧都幾無懈可擊嘅隻 game。冇乜弱點嘅，缺點就係隻 game 偏貴咯。即係就算 standard 紙版，你記住先，一直睇嘅都係豪華版嘅圖嚟嘅。即係嗰個 standard 版個紙版佢係冇 show 過嘅。你想象下係紙撲緊咧，全部變晒紙撲緊，冇木比寶咧，成隻 game540蚊咧係有啲貴㗎，唔平㗎都。所以隻 game 個缺點就係貴咯。咁所以大家點睇咧？我都有少少心動，因為個琴。同埋個主題都幾正，佢隻 game 幾多人玩都係4個人玩係嘛，1至4人玩咯，都係咯。咁就大家想揾一個工人放置 game 交單嘅有少少互動搶位即係你送禮物俾個樂團咧即係鬥快整到個樂團需要嘅樂器俾佢咧，又會有 bonus。咁有個 tech trees 嘅，咁你有個都唔係 tech trees 嘅，有個 skill level 咯。咁你就做得越多咧，個
engine 啊，你個人嗰個 skill 會越嚟越高嘅。呢度有個綠紫色呢個 ribbon 呢個位咧，你會升技嘅嚇。咁就一個咁樣嘅遊戲啊，係啊。最重要係嗰個咩 hidden bidding 個 worker placement 嗰個點樣贏嗰隻 game 就係、我都幾睇嗰隻 game 喎。咁但係就貴貴地咯。咁如果有 budget 嘅朋友可以考慮去 back 嘅。咁依家就仲有7日嘅，咁大家爭取機會啦，去 back 呢個 Lufia 嘅呢隻 game 啊，呢個廠出過嗰個釀酒個 game。咁啊，好快咧就同埋呢隻 game 佢有TTS 嘅。佢有 Tabletop Simulator 去試玩嘅，咁大家如果真係驚買咗唔啱玩咧，都可以 download 個Tabletop Simulator 個 mod 咧去試玩咗先咯。呢度幾好喎，我中意啲 game 咧去俾你試玩咗先啊。好，咁咧到下一隻咧就係呢個Rise of 巴別塔啊。咁就係呢個巴別塔咧，其實個主題最緊要就係、即係除咗起塔之外，即係起塔呢個就成日都有啦，即係你有咩特別啫？咁但係巴別塔最主要就係嗰、個即係其實呢個故事係嚟自聖經故事噶嘛。咁佢就係唔同，就係話佢會即係個神咧見到啲人類咧起個巴別塔咧起得太高啊，啲人類好驕傲啊，咁所以就最尾就神有參與呢個即係干涉佢哋啦，唔俾佢起啦，咁啊打亂就係人類嘅語言啊。咁頭先條片都有講啊，咁啊令到啲人咧就溝通唔到啦，起唔到個巴別塔咁樣嘅。咁我就睇唔到下邊咧有講呢個部分啊，條片有講喎。咁我睇下陣間下邊再睇清楚啲有冇寫。咁咧呢度一開始係咁講咩送嘢啊，Kickstarter 眾籌送啲咩，呢啲成日廢話嚟嘅，其實個價錢連埋嘅，送乜鬼啊？咁啊一至4人玩嘅，咁你見到首先我第一個印象就係我隻 game 都幾靚嘅，個封面幾靚啦，咁然之後個版圖幾靚啦，即係頭先見到有自己一隻象去運啲資源去個塔度，好似幾過癮啦。咁但係先有心水清嘅觀眾睇到咧，都知咧，佢就係抽完5張卡之後，你出一張，咁啊做2選1 action，咁你就一係咧就擺啲資源落你個玩家個 cam 度。一係咧就直接起落個塔度，一係用隻象咧就運過去。咁我就想問啦，咁點解要用隻象運過去，唔直接起落去咧？我諗係應該係個 delay 問題啊，即係你想即係唔好，即係你粒資源而家攞到啦，但係唔想而家即刻擺，因為而家擺唔係個好時機，咁所以就用隻象慢慢搬過去計翻咁樣咯。我估係咁樣玩法。咁然之後頭先講嘅抽卡咧，好似係抽中間個 common deck 嘅，咁陣間再睇啊。咁我見到呢個好似好勁，有個石板啦。咁佢其實就係一個 3D 嘅起始玩家標記嘅啫，佢懶係勁咁樣，其實就咁有少少似呢個蘇美王表嗰個石板咁樣啊，個泥板咁樣。我唔知係咪想做嗰樣嘢啊？咁呢個好似幾型啦。咁然之後呢度咁咧，哇！其實呢個 game 咧，我第一眼咧睇到就係見到呢啲咁嘅膠粒咧，我就覺得哇，好似好正喎！又咁樣，我最中意啲膠粒嘅token 㗎啦，係嘛？咁但係咧，其實就唔試嘅。你可以睇右邊個 package 咧，你見到呢度 base game 啦，就49蚊喎美金，即係383蚊港幣啦，唔連運費嘅。咁見到都唔係話好貴喎隻 game。咁但係點解咧？因為呢個 standard 版咧就乜鬼嘢都冇嘅。咁啲 token 又係就係純粹係紙 token 嘅啫，好似連木米寶都唔試啊！咁陣間睇下啦，我唔記得咗啦已經睇睇。咁呢個膠粒係咩事咧？你要升級先有嘅。咁所以就唔好咁開心住先，大家。咁碌落去睇嗰個先，睇下有冇講嗰啲關語言事同埋咩先。咁呢個都幾正喎，佢話咧呢個大家你解咗呢個密碼咧，就大家可以平1蚊嘅喎。大家可唔可以解到嘅密碼？我唔得閒睇啊。好，然之後呢個就啲圖啦。咁你嗰個版圖又係 double layer。咁見到都係紙token嚟嘅呢個。佢幅圖有 show 啊，同頭先隻 game 唔同啊。同頭先嗰隻整琴嗰個咧，佢就 show 翻個紙token版俾你。隻象都係一個 2D 嘅紙 token嚟嘅啫。咁啲卡就係咁嘅樣嘅。我中意佢啲字幾大隻咯，即係好清晰咁樣啲卡嗰啲字。咁呢個又係豪華版先有嘅嘢，呢個 token。好，點玩啊？咁你呢個抽卡，你見到佢呢度抽卡咧係抽自己個牌庫嘅喎。
即係其實呢 game 係有少少牌庫建構喎，即係 deck building 喎。嗱，藍色係抽藍色，咁黃色見到呢度都有自己排個牌庫嘅。抽5張牌，咁然之後揀一張出，OK，然之後揀做呢個就係夾象行啦，或者擺個石資源落佢哋個屋企嗰個營地度。咁你可以升級你個倉庫啦，咁會解你個倉庫嘅上限啊，同埋每次運咩資源嘅時候可以送多啲俾你咁樣咯。咁上面嗰個 token 就係你升佢嗰時升到掂到就可以攞到個獎勵，就擺上面咁咯。咁然之後遊戲目標就係咧，你擺啲資源喺個 camp 度就用隻象運過啦，或者直接起落個塔上面。咁就 Tile Pavement Game 板塊放置，咁就你砌到咧同顏色相鄰又會係高分啲嘅花磚嗰啲遊戲嚟嘅。咁砌滿晒咧就會升咗個塔嘅，你見到啦。砌滿晒咧就會起下一層嘅。佢有塊成個版圖咧就冚上去咁樣嘅。咁我覺得好易冧喎，會唔會啊？咁我唔知啦。咁然之後咧就呢度就講隻象喐啦。咁我估就係個 delay 啊，即係你每一彎完嘅時候，隻象會自動下一格啦，或者係可能你用出卡令隻象就只行快啲咁樣樣嘅。咁象去到最尾就將啲資源就搬上去咁樣咯。咁就係呢個隻 game 嘅玩法嘅。咁我睇下啲組件啦。咁組件上咧見到呢度咧，首先第一件事佢有提起啦。咁隻 game 又好有整個 Tabletop Simulator 俾你個模組咧，俾佢試玩嘅。咁大家如果想試玩咗先決定買唔買，又可以 download 咗先啦。咁我覺得幾好嘅呢個。咁啊教晒隻 game 點玩，有晒說明書嘅。咁呢啲圖都 show 得幾好嘅，直接 show 個 token 版俾你咯。我中意咁樣 show 咯，即係你冇人直接 show 個豪華版俾人噶嘛。咁你普通版係咩事先㗎？想知啊？咁呢隻 game 又睇啦，49蚊眾籌特價。就有啲咩組件咧，就全部都係普通博啦，冇 double layer 嘅。做緊普通卡牌啦，普通tiles 啦，普通袋啦，咁樣就係咁多嘢。咁就同埋頭先隻遊戲咧，嗰個製琴師就分別幾大嘅，即係佢少好多組件嘅，主要用卡嚟玩咯。佢其實就所以就隻 game 會平啲。咁之後呢個擴充係咪就係講緊個語言嗰度啊？即係加咗嗰個巴別塔個主題個語言。咁我覺得幾白痴喎，即係你要買擴充先可以體驗到佢個主題喎。咁呢個我刷屏咗先嘅，因為我睇完之後我唔買嘅原因咧，即係我唔係好想買嘅原因就係佢個主題咧，純粹你 Tile Pavement 板塊放置起塔呢樣嘢咧，就唔一定係巴別塔先做到嘅。即係其實佢玩巴別塔個主題咧，就有少掛羊頭咁樣嘅，即係佢吸引咗你買咯。咁其實就同巴別塔冇乜關係咯。咁個語言嗰度咧就擺喺擴充度咯。佢見到啲卡噶嘛，但係呢個卡係關你個角色技能咯，即係你個玩家有技咯，你都決定咗個玩家係咩國家人。咁呢個 confusion 就係應該係令到佢哋啲語言溝通唔到。咁你做 action 嘅時候可能會影響到啊，即係可能你做 action 會令到你做錯咯。我估係咁啩。即係 confusion 嗰個 token 咧，擺喺個相應嘅位置，會影響你出嗰個 action 咧，嗰個行動會做錯嘅。即係如果佢做到呢個位咧，咁我覺得會好玩咯。咁佢就冇多講咯，呢度其實我見唔到佢講咯。佢邊有講點樣影響嗰個行動係錯啊？咁之後下一個就係講佢豪華版有咩唔同。咁豪華版你見到呢個，哇！見到個黐線，即刻睇下先。True to its name, the Legendary Box is a coveted Kickstarter exclusive item. The set contains a gorgeous 3D tower with 3 levels and its supporting lesser towers. Acrylic screen-printed tiles, acrylic elephants with carts, rectangular character boards, premium bags, and comfortable storage. Back the deluxe pledge to reserve your Legendary Box exclusively on Kickstarter. 之前大癲喎，佢個豪華版咧係送個真係嗰個塔嗰個模型俾你啊！咁我覺得整得幾靚喎，都吹佢唔脹喎。咁同埋咧，除咗嗰個之外咧，咁就呢啲紙 token 變晒個膠 token啊，直情唔係木添啊，係咯，都幾靚喎。同埋啲車咧，個象車變咗真係喐得一個推得嘅車咯，即係玩具咯。咁係幾吸引我嘅呢個組件啊！見到個塔咧都幾靚仔喎，佢唔係亂嚟嘅喎，你見到佢都係有啲設計咯，你有晒雕刻咁樣嘅喎。咁究竟幾錢咧？
係$175啊，咁係講到明咧，零售版係唔會出呢個版本嘅。$175即係幾錢啊？可唔可以幫我計埋？即係$1368喎 ！Oh my god！咁同埋因為個塔太大嚿，你見到盒都即刻勁大盒，咁就有啲牙位咯，係啦。咁但係幾吸引我嘅，幾靚嘅個塔又。然之後就連埋好多啲擴充嘅，咁其實就好似好多嘢，其實就好少嘅啫。呢包嘢其實就得一粒起超玩家標記嘅啫。咁呢個就係多啲卡啦，啲發明卡啦。呢個就係叫咩啊？石頭與木條咧，咁下邊有鬚嘅，咁幾正嘅。佢有個盒俾你，然之後啲木條咧真係俾你碌嘅，好似係真係會鬚。然之後呢個最緊要嘅 Deluxe Tiles，咁就只有眾籌限定嘅，佢寫到話係。你信唔信呢啲啦？我就唔係好信嘅。而家玩到玩桌遊呢啲，咁就呢個膠粒啦。咁然之後咧，呢個base game 啦，咁樣再加呢個語言嗰個擴充啊 ，Fall of Man 啊嘛，即係話啲語言撈亂晒，所以啲人類咪墮落咗啊！即係佢即係低潮啦，啲人唔得啦。然之後啲玩家版圖變晒雙層啦。然之後米寶變晒呢啲其他嗰啲變成木米寶啦 ，screen 片嘅彩色嘅靚嘅，啲車咧就變咗推嘅車都幾靚，即係像係有個咁樣嘅木嘅 die cut 嘅像啦，幾靚嘅。呢個嗰個議會啊變咗double layer 啦，嗰個議會嗰啲角色技能又係咁咯，咁然之後呢度個塔咩事啊？嗰個塊板都係 double layer， 點做到？哦，佢呢個框，咁呢個 double layer 就廢嘅，多餘嘅。你又唔係做到下邊每一格都係，咁你就咁一個大框有咩用啫？我覺得多餘呢個，咁你就擺落去咁樣樣啦。咁有個模型啊，哇！真係覺得幾靚啊，吹佢唔上，好多層咁啦。個袋又勁啲啦，可以企得起啦個袋。咁咧，我欣賞就係咧，佢頭先我講呢啲嘢，你話，又要俾錢啊，1300唔連運費，咁佢就係可以 add on 去買嘅喎，都幾正喎。OK，咁就你見到呢個咧，我唔知咩意思啊。PM， 我估 PM 即係之後你後補咧去嗰個 patch manager 咧去。即係你過咗呢個眾籌之後補去買咧，就呢個價錢嘅。咁你而家喺眾籌階段買咧就會平啲嘅。咁我估係咁嘅意思啊，應該係 PM 意思係咁樣。咁所以你而家快啲好眾籌啊，仲有幾日啊？咁呢個就買啲新嘅發明嘅卡同埋技咯，即係有 deck building 啦，即係你可以做啲 action 咧去攞呢個新嘅技能卡。咁以後嗰抽5張卡裏邊咧，可能啲卡會勁咗啦。咁我 action 就易啲做啲勁 action 咯，就呢個。Innovation 應該係科技卡啦，就可以升級你個牌庫。好似呢個啦，我唔知係咪票照片啊？咁咧就話咧，真係有個 block box 有個成個箱咁咧，黐線嘅。然之後幾條木條下邊真係箭咧去搬咁樣嘅。睇下下邊個先，2個 punch box， 3 P stones and 4 lord token。咁 4 lord token 就係呢個啦，其實係紙 token 嚟嘅。3 piece stone 係咩咧？其實懷疑係咪照片㗎？其實照片㗎喎，佢依4粒木咧係咪？但係又寫係 block box 同埋 4 wooden rollers 喎，佢有寫嘅喎。但係呢個電腦圖嚟喎，咁佢但係下邊又冇寫係包埋呢個，咁我就唔知啊。咁如果係真係咁勁咧，又好似好抵玩，好正喎呢個。但係$4有啲咁嘅嘢，我就唔係好信啊。咁呢個唔係好清楚喎，呢個係咪真係咁樣啊？定係其實玩嘅時候冇啲乜嘢？呢個有啲興趣個樣嚇，但係呢個內容就寫冇嘅。之後 Paymat 呢啲係廢話，已經真係好想死嘅，真係好多 Paymat 啦已經。好似呢個豪華 token 嗱，咁所以譬如我咁樣啦，以我例子，我好中意啲膠粒 token 啦。咁我就可以直接買 base game， 再加呢個23.99咯，就可以升級啦自己。咁即係幾錢啊？即係$383，再加呢度
哇！又係隻 game 嘅一半價錢喎，黐線就可以擁有呢個啦，acrylic 嘅 screen 篇嘅 tiles 嘅，有233粒喎，都幾抵玩係咪？咁就係呢個啦。咁啊，2025年10月1號就會出貨嘅，即係要去到最貴嗰、個、Legendary Board 先有嗰個模型啦，嗰啲塔同埋嗰個嗰啲 Deluxe 嘅 Acrylic Tiles 嘅，係啊。咁呢個就咁 Gameplay all in 啊，純粹係遊戲啦，再加個擴充，再加嗰啲細擴啦，我想講同埋 Payback 嘅啫。咁就 base game 就 base game 或者 base game 加擴充咁樣咯。咁我先講個擴充咧，如果係佢 show 到隻 game 點玩咧，咁我會考慮下嘅。咁但係可能要自己玩 Tabletop Simulator 或者睇 Woodbook 啦。咁但係通常啲 Tabletop Simulator 都唔會連個擴充噶嘛，淨係得個 core game 咩事嘅啫嘛。咁所以睇下個 Rules 有冇擴充嘅 Rules 咯。有嘅，呢度有嘅 Fall of Man 嗰個擴充嘅 Woodbook。咁大家可能要睇睇啊。如果佢個擴充個 Rule 係好似我咁講咧，係嗰個混亂嗰個 confusion 啊，係會令到大家啲 action 會亂咧。咁我覺得幾有趣咯個 gameplay。我呢 game 買唔買就係好關鍵呢個位啊！究竟係咪真係做到我先講個主題？如果做唔到嗰個語言混亂個主題咧，我就睇唔到究竟呢個 game 究竟同呢個巴別塔有咩關聯嘅？係咪而家要即刻睇啊？因為我可以好緊要咯，係咪先？有冇講啊？2000 years later， 我睇唔到個語言點樣混亂咯。咁我唔睇好個 gameplay 啊！我想講呢個 game，主要係因為個主題上係完全同巴別塔冇關係。咁我點解玩遊戲咧？咁我嗰啲機制上我見唔到特別咯，即係都係 deck building、卡牌建構。然之後 tiles payment 就係攞資源放落去咁咯，我見唔到個特別咯。因為主要你做緊嗰樣嘢咧，同你起個巴別塔係冇關係啊，純粹咪起 tiles 啊嘛。咁所以應該唔係我所講嗰樣嘢咯。所以我覺得呢隻 game 係應該係好玩極有限嘅。呢個我個預測係咁樣，好冇？咁就唔抵買啊！如果買，我建議隨便買頭先嗰隻整琴嗰隻咯。我係咁睇嚇。咁就呢個 Rise of Babil 好快睇咗2隻眾籌遊戲啦，咁就希望大家幫到大家去揀隻 game 買唔買嘅，亦都大家可以極速了解隻 game 係玩啲咩啦，可以預覽嗰隻 game 係點樣買咁樣嘅。咁希望要幫到你啦。咁如果想睇更多我哋嘅相關長影片咧，嘅留意翻期間個 YouTube channel 啊，我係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嘅。